要攝取足夠嘅纖維咧，咁我哋會建議咧每一餐裡面咧最好咧就會有2碗嘅蔬菜嘅。咁平時大部分嘅朋友咧都會好中意揀一啲綠葉菜啦。其實原來除咗綠葉菜之外咧，瓜類啦，甚至乎我手上呢啲嘅菇類咧，其實都有好高嘅纖維嘅。咁如果我以呢個一頂嘅蘑菇為例啦，咁呢一頂蘑菇咧，其實咧每一粒咧只係4個卡路里嘅啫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其實每10粒咧都有1克嘅纖維素嘅喎。咁所以大家咧喺平日嘅菜式裏面咧，都多啲加入呢個菇菌類嘅食物啦，咁就可以令到我哋咧有更加高嘅飽肚感啦，同埋個熱量又可以下降啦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就會整一個叫煎釀三菇喎。咁其實煎釀三菇咧就係煎釀三寶嘅 friend 嚟嘅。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會試下用唔同嘅菇類啦，咁就整一個釀魚餅嘅。咁我哋平時買咗菇翻嚟咧，其實最緊要嘅步驟咧，就千祈就唔好洗，因為洗咧我哋驚一陣煮嘅過程咧會出水嘅。咁所以用翻一啲廚房紙啦，或者啲濕布咧，輕輕咁抹下佢就 OK 㗎啦。咁記住啦，咁如果佢係有定嘅話咧，就幫佢去咗個定啦。咁留翻空中間嘅位置就可以釀啲鯪魚肉落去啦。咁個雞髀菇咧就唔會成隻咁樣釀嘅，我哋好似整茄子咁啦，咁同佢斜切啦。咁我哋就要用一啲少少嘅生粉啦，咁沾少少嘅水啦，咁就搽翻喺咧嗰個菇嘅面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釀啲鯪魚肉落去啦。咁但係釀鯪魚肉嘅時候咧，有一樣嘢我都想提翻大家嘅，因為好多時咧喺街市買翻嚟嘅鯪魚肉咧，其實佢裡面已經加咗調味料㗎啦，有時甚至乎有啲麻油喺裡面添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再整呢一個食譜嘅時候咧，就唔需要再加其他嘅調味啦。咁跟住我哋就會準備煎呢個步驟啦，咁但係要留意啦，因為煎嘅時間都要耐少少嘅，咁盡量用翻個細火，咁就避免佢燶啦。首先咧就會煎有鯪魚肉嗰邊先啦，咁就等佢變咗有少少嘅金黃色之後咧，先至反轉另外一面嘅。咁因為個燒烤菇就比較大少少個範圍啦，咁所以等佢煮多一陣先。跟住咧就落翻少少水落去啦，咁就吸一吸過。好，咁差唔多時間啦，咁就等佢再煎多一陣，好香菇味。好，咁差唔多咧，見到佢都金黃色咧，咁我哋就可以上碟㗎啦。好啦，咁最後咧，我哋同佢裝下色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呢度嘅份量咧嘅熱量都好低㗎。咁呢度咧，每一隻菇咧，其實個熱量咧只係得22卡路里嘅啫。咁其實可以咧作為一個好簡單嘅下午茶，咁都會有好多小朋友都會中意食㗎。